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咧，即係 Cobra 嘅一啲 LED 燈啦。咁大家咧對呢個牌子咧，可能咧有少少認識，或者咧未睇嘅話咧，可以睇翻之前嘅片咧，睇下 Cobra 呢個牌子嘅燈嘅。咁呢個特別就係咧，佢咧應該係啦，即係我所知應該係首先開創啦，用 USB-C 嘅電。即係直插嘅一啲 LED 燈，咁而家咧其實佢最近出咗咧一個叫做60R 啦，就係咧好頭先之前介紹嘅即係60火嘅 LED 燈咧，咁啊 Bi-Color 嘅，咁而家佢出咗一盞咧就係 RGB 嘅，係啦 RGB 係啦，60R 咁啊 RGB，咁另外一盞咧都係 Bi-Color 可以轉色溫咧，咁就220火嘅，咁今日同大家咧一於去試一試咧呢兩支咧即係嘅 LED 燈，咁究竟咧即係 Cobra 啦喺即係出咗之前嘅燈之後，即係去到而家啦。咁有啲燈有冇進步，亦都係大火數，亦都保唔保持到水準啦，亦都係咧 Cobra 呢支即係 RGB 版嘅燈咧，究竟咧掂唔掂啦？咁今日就講兩支燈啦，一支咧就係 Cobra 嘅 CL60R 啊，咁之前都介紹過 CL60啦，咁今次 R 嘅特別之處咧就係 RGB 燈啦，咁就係咧你除咗 CCT 之外咧，仲有 RGB 顏色啦可以校嘅。咁今次 RGB 燈除咗係即係可以轉顏色之外咧，咁就係佢係 USB-C 啊嘛，咁就係可以咧用 USB-C 嘅供電啦。咁除咗佢原裝緊嘅火牛之外咧，你自己如果有夠力嘅 USB-C 嘅火牛或者線啦、尿袋咧，都可以推到呢支燈嘅。咁只要你夠火數就可以啦。咁同埋呢支燈最大特色咧就係有導軌啦，咁咩導軌咧就係咧佢啲燈咧四面咧都有一個導軌咧，俾你咧可以拼埋唔同幾支燈咁樣嘅，又或者裝翻去燈架嘅時候咧都有隻腳咧俾你裝翻上去啦，咁就一方便翻你咧。如果你要合拼幾支燈，又或者你要裝啲配件咧，咁呢條導軌咧咁就啱晒啦。咁無論呢支 CL60啦，又或者 CL220啦，或者高級啲咧，都有一個 remote 功能嘅。咁佢咧就只要咧連結翻咧，即係嗰個 remote 咧，就可以用個 remote 嚟控制佢嘅光暗啦。咁呢樣嘢咧，即係 power 咧，即係可以用個遙控嚟嘅校咧，就我覺得係比較方便嘅。咁但係咧個遙控咧有啲搞笑嘅，咁就係咧有啲似咧屋企啊，即係啲台燈啊或者書台燈嗰個 remote 咁就有啲得意。咁啊比較咧就唔係好似咧即係平時嗰啲即係叫做燈咧會扁平啊，或者係多啲掣，咁佢係一嚿咧，好似平時嘅圓碌碌嗰啲飛打咁樣，好大粒飛打咁樣嘅。咁呢樣嘢係比較搞笑嘅。咁另外啦，佢個功能上面咧，即係當然都有啲 effect 啦。咁啊 effect 方面咧，即係其實可以俾你做翻啲咧，譬如即係扮電視光啊，擺啲煙花光啊，唔同嘅效果。咁始終因為佢咧 RGB 燈咧，咁就可以變嘅顏色啊會多啲咧，就會方便啲。咁呢啲其實咧一般咧呢啲燈咧都會有齊晒噶啦。咁啊睇下你有按需要咧去做嘅啫。另外當然咧，即係佢可以轉翻 CCT 啦，亦都係咧，即係可以2700K 去到6500K 嘅。咁除咗轉 K 數之外咧，因為佢 RGB 燈啦，所以佢可以偏紅偏綠嘅。咁咩偏紅偏綠咧？咁因為其實咧有陣時我哋嘅睇落去嘅色溫咧，可能係譬如有一啲LED 燈喺個室內環境，你想去平衡翻個光同我支燈平衡個光咧，咁其實需要偏紅偏綠嘅。咁 RGB 燈咧就可以有呢個功能啦。咁就譬如係乜嘢咧？譬如我屋企嗰支燈係一個偏綠咗嘅 LED 燈嚟嘅，咁但係如果我打一個正確嘅即係冇偏色嘅燈落去咧，咁可能咧就會唔啱色啦。咁變咗咧，如果你想balance翻兩邊嘅光嘅話咧，咁就可以咧喺個燈度加翻綠，咁平衡翻大家一樣嘅偏色。咁然後喺翻你嘅機咧，或者喺你後期嘅調節裏邊咧，都容易咧即係去調校翻，咁啊少啲咧即係一個鴛鴦色嘅情況出現啊。咁啊嚟到2023年啦，當然除咗 Type C 之外咧，用 App 嘅控制一定要有啦。咁所以咧，只要你裝翻個 App 啦，連結翻嗰個燈咧，就可以有翻晒咧，無論係色溫啦、power 啦、RGB 啦、偏紅偏綠啦，都可以喺個 App 度校翻晒嘅。咁 CCT 除咗校色溫之外咧，佢仲有喺 App 度咧校一個 CTO 啦或者 CTB 嘅控制，就係咩咧？咁平時譬如以前閃燈咧要用嗰啲色溫嘅 gel 紙啦，咁佢呢度咧可以模擬翻個色溫 gel 紙嘅啲效果嘅，咁方便翻啦。如果你熟習係即係用 gel 紙嘅話咧，可以用翻呢個功能啦。咁亦都可以咧，即係唔使即係用 K 數咧去代表控制，咁啊方便翻啲唔同習慣嘅人嘅。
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CL60咧本身就係咧一個冇一個保雲線掹喺上面，咁有啲人話咧想裝翻 reflector 又或者自己嘅燈具咧，咁可以點樣咧？就係其實咧佢有一個圈俾你咧，就係可以轉翻保雲掹嘅。咁保雲掹咧就始終咧係一個咧即係而家嘅大多數平價燈啦，又或者係內地嘅燈咧都會係呢個嘅標準，咁所以咧可以好平就已經買到一啲咧即係保雲式嘅配件，咁變咗就咧就唔使驚咧買唔啱配件或者冇配件買啦。咁另一支咧就係 CL220啊，咁一支咧Bicolor 嘅大功率少少嘅燈啦，咁啊220伏，咁啊亦都係咧即係可以咧即係有配件裝喺側邊，咁啊呢樣嘢咧都係咧燈具嚟講咧都係唔常見嘅，咁亦都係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翻咧，如果要裝配件啊。咁至於 power 方面咧，佢就唔係 Type C 啦，咁就咧佢有火牛筋啦，亦都係咧插呢個3針嘅 XLR 頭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比較有鎖定嘅即係頭啦。咁啊大家咧即係可以咧即係唔使怕甩線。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係再有需要其他嘅電源嘅時候咧，就反而咧就冇 Type C 咁方便，但係咧依陣啦就 power 大啲。咁頭先提到咧就可以插配件啦，咁佢亦都有導軌位置咧俾你咧加一啲咧螺絲位上去啦，裝唔同嘅配件上去，咁變咗咧佢呢個嘅擴展性就會比咧一般燈具大啲嘅。咁前面個掹咧當然係通用嘅 Bowens 掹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買開 Bowens 配件咧，亦都可以用翻晒上去嘅。咁因為呢支係 Bicolor 燈啦，就可以係2700K 到6500K 嘅。咁如果你話唔需要，淨係要 daylight 嘅話，佢另外一隻 CL220M 嘅型號咧，咁淨係daylight 嘅啫。咁如果你想要轉色溫咧，就需要呢支 CL220啊。咁呢樣要留意啦。咁當然啦，佢都係有翻咧唔同嘅 effect 俾你做控制啦。咁亦都係每一個 effect 咧可以校唔同嘅 level 大細、唔同嘅色溫去做翻個 effect 嘅。咁頭先都提過啦，呢支燈咧亦都係可以用遙控啦。咁佢嗰個遙控咧就同頭先講一樣啦，就好似一啲台燈嘅遙控掣咁嘅，咁啊幾特別幾得意啦，就唔係一般扁身嗰啲嚟嘅。咁但係咧對於嗰個燈嘅控制咧，就係咧就自己直接轉就已經可以，咁啊比較直觀啲啦。咁但係咧有個少少嘅問題就係咧，有啲可能如果冇睇說明書嘅朋友仔咧，就會唔知道咧點樣校嗰個嘅色溫，淨可以校到大細。咁其實咧就有啲簡單嘅，只要你撳嗰個遙控撳落去咧，再轉咧就已經可以轉到 power 或者係 CCT 噶啦。不過要留意翻呢個遙控係零配嘅，咁當然啦，大家如果唔想另外配遙控嘅話，其實可以用翻個 app 嚟控制亦都得嘅。咁同頭先 CL60係一樣啦，咁亦都可以裝翻個原廠 app 啦，亦都可以控制翻支燈嘅 power 同埋色溫啦。咁啊唔使買嗰個遙控咧都可以控到，咁但係當然啦就要你個電話去連結佢啦。咁燈光嚟講啦，最緊要咧啲色溫啊或者顏色啦，咁大家想留意下知道下啦。咁啊都同大家測試咗嘅。咁當佢咧即係 CL60喺呢個5600K 嘅時候咧，個CCT 咧就係5503K 嘅。咁啊佢咧原本都好保守㗎，因為佢咧官網係寫正負 200K 嘅。咁如果5600K 嚟講咧爭幾十啦，即係叫唔夠 100K 嘅唔差啦。TLCI 就95.8。SSID 55咧就72.9，流明值咧就1942嘅。嗱，雖然 CLI 咧就比較舊嘅制式啦，但係都俾大家參考下啦。CLI 咧就係95.3，咁而咧亞洲人膚色嘅 R15咧就去到98.2啊。咁去到啦，即係叫做 CCT 6500K 嘅時候咧，咁啊接近翻佢原廠講咧正負200K 嘅誤差值啦。咁啊6213K，咁流明值咧就係1902，TLCI 就94.9啦。咁而咧就係 CLI 咧就係93.4，R15咧就係94.4嘅。咁而2700K 嘅時候咧，佢嘅 CCT 測出嚟咧就係2505啦，流明值係1348嘅 ，TLCI 就94.5，咁而 CLI 咧就係96.6啦，咁佢 R15咧就係94.5嘅。
咁而咧 5600K 去裝咗嘅 reflector 嘅時候咧，咁就會係 CCT 咧測出嚟就係5202啦。咁另外流明值咧已經上升到咧15167嘅，咁就光咗好多啊。因為始終 reflector 佢會將個光集中翻啊。咁 TLCI 就係96.1啦，咁 CRI 咧就係95.1，咁而 R15咧就係97.4嘅。咁而咧另一支咧 CL220咧，咁啊佢 5600K 嘅時候咧測出嚟 CCT 咧就係5467，流明值咧就係8676嘅。咁 TLCI 咧就幾高㗎，咁98分啦。咁另外咧 SSI 嘅 D55咧就73.9嘅。咁而 CRI 咧就係97.2啦，而 R15咧就係97.1嘅。咁好啦，嚟到 2700K 嘅時候咧，咁 CCT 測出嚟就係 2608K， 流明值咧就係7350啊，咁個 TLCI 就係96.5啦 ，CRI 咧就係96.4嘅，咁而咧 R15咧就係咧93.4嘅。咁而 6500K 嘅時候咧 ，CCT 測出嚟咧就係 6275K， 咁啊流明值咧就係8637，TLCI 咧就係97.5，CRI 咧就係96.7嘅，而 R15咧就係97。咁另外一樣嘢咧提翻大家啦，咁佢呢個咧有兩個嘅套裝嘅，咁一個套裝咧就係冇咗嗰個攜帶袋啦，亦都冇咗 reflector。咁另一個套裝咧就係有攜帶袋同埋有 reflector 跟埋嘅。咁大家如果有需要攜帶袋同埋 reflector 就要買翻嗰個套裝啦，如果冇嘅話咧就買普通裝就可以啦。咁總括嚟講咧，兩支燈咧，我覺得都算合格啦。咁但係咧，當然咧喺色溫嘅表現上面咧，即係喺個軟件寫翻好啲咧，我相信會好啲，因為本身咧其實粒即係 COB 咧，我相信係 OK 嘅。咁但係咧，因為咧即係個white bar 啦，咁 white balance 佢嗰個嘅誤差值咧，咁啊比想象中咧真係會多少少啦。咁當然喺即係唔算唔合格嘅，因為有啲咧即係差好遠噶嘛。咁呢個都唔算差好遠啦。咁但係有個好處就係咧，因為咧其實佢呢隻 60R 咧，因為佢 R 咧就係 RGB 啦，咁亦都可以啦偏綠同偏陽紅嘅。咁呢樣嘢就好得意嘅。咁但係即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即係點解要有呢樣嘢啦。咁其實就好重要就係，譬如咧我哋出到去咧，去有啲光管嘅情況，啲燈好現場燈好綠嘅，咁你又想補一光，咁但係咧你一發覺一打落去咧，硬係覺得出嚟啲光咧，硬係唔係好夾嘅。譬如個本身嘅光管咧綠地嘅光啦，咁可能你打一支正常燈落去，覺得紅紅地咁嘅，點解啲光可以？咁其實唔係因為佢紅紅地，係因為咧個現場本身太綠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補光嘅話咧，通常就係會揀呢啲咧，即係有得偏紅、陽紅啦、偏綠嘅啦，會去咧跟翻嗰個現場光咧去設定嘅，咁就會平衡翻咧，即係喺現場光同埋你嘅補光上面咧嘅一啲嘅色溫同埋咧嘅即係顏色啦。咁呢樣嘢咧就係 RGB 咧嘅一個特性。咁所以咧 RGB 咧並唔係好似我哋一背景咁咧，淨係攞嚟打顏色嘅。咁所以咧攞嚟補光嘅時候咧，可以咧偏到色嘅係緊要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呢支咧叫220火啦，咁 size 本身唔係好大支啦，咁亦都係咧即係佢可以有相較啦。咁佢本身 COB 嘅芯片咧，亦都係唔差嘅。咁大家記住係唯一啦留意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威巴嘅問題啦。咁除此之外咧，咁啊都係冇乜大問題嘅。咁都係正常咧，即係一支咧，即係設計咧幾好嘅燈。但係啊，我自己覺得咧，就呢支咧60嘅，即係叫做佢由佢出嘅時候啦，去到而家嘅設計咧，我係中意佢呢支即係燈仔多啲嘅。始終咧咁啊細支啦。咁同埋咧，即係叫做啊，即係佢嘅諗法會多啲，即係譬如可以組合啦，譬如可以喺有啲唔同嘅即係功能上面咧，即係佢會多啲咁啊，例如 R 啦 ，R 會多啲頭先喺顏色啦，或者係偏色上面。咁當然啦，即係呢支220火咧，係一啲嘅，譬如你自己做光啦，一啲即係比較上你嘅明燈係可能呢個 size 就夠啦，咁咧可能咧要揀翻呢支。如果唔係咧，即係如果你係一啲補光類啦，或者係打啲氣氛燈嘅話咧，就 RGB 咧呢支會啱你啲啦。
咁最近咧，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都唔係大家都知嘅啫，好多人都知我忙啦，亦都去咗日本啦，咁又做嘢啦，又自己去玩下影下啦，咁亦都經過商場咧都見到啦 Cobra 幾支燈嘅，咁都幾得意。咁其實咧，即係佢細支啦，咁亦都係即係大家會知道，而家越嚟越輕便嘅話咧，咁其實就即係裝備越嚟越輕便啦，咁就大家會追求一啲輕便細支嘅嘢。咁如果大家對呢條片有咩意見咧，下面留言俾我。你對呢兩件產品咧有咩意見啦，或者你覺得好或者唔好咧，都可以留言一齊傾下嘅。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咁我哋再下次咧就揾下啲新嘅產品咧，同大家講下探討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